日維修呢一部製冰機，號稱1200磅。我睇翻結構就細路哥着大人鞋。總體嚟講好高好大，好標準。起碼有2米幾嘅高度，因為我企喺呢個位置離地下呢塊地方，我仲要企喺台上面。咁前半部分基本上都冇乜嘢睇，因為都係好正常咁樣一個蒸發喺塊主板，個啟動器、後變壓器。後半部分咁大個屋企就係住着咁細丁嘅人，係咪叫細路哥着大人鞋？即係雖然係我係賺錢嘅，咁但係都係以事論事係嘛？咁你見到部機真係好鬼大啊嘛，咁但係裡面就好細咯，裡面啲料好細。跟住裏邊就冇嘢啦。講佢今日就7氣製冰，咁而家啱啱搞掂。咁係因為嗰個位置過嚟嘅時候高壓喺呢個位置嘅話咧落唔到，咁我哋就清理咗呢個部分，令到佢呢個部分更加暢通啲。係啦，同時更換埋呢個部分，呢個部分係嗰個壓力感應器，因為佢感應嗰個壓力出咗問題，時開時得時唔得。咁我哋而家換咗，而家等去睇下個情況先。而家係8分56秒，大概可能而家有少少冰咯，有見有少少冰，有冰，好靚仔。好，今日呢部機都冇乜嘢價值，都冇乜嘢睇嘅，因為一眼望晒，係嘛？維修製冰機，上文電器維修。